港澳朋友今日嚟到鷺島鄉紳小鎮啦，因為而家全新一期加推呢係同珠海嘅新產品一樣嘅零公攤啊，實現咗實用面積100%嘅。咁我哋已經見到佢第一期已經交咗樓嘅嚇，而家呢度呢就係前面嘅售樓部，嗱呢邊呢就係佢嘅飯堂，即係可以俾我哋業主到時喺呢度可以食飯嘅，依家都用緊嘅嚇。咁我哋而家嚟緊呢就去到第5期啊，可以睇下前面嘅一線江景房嚇。而家價錢嚟講咧，就單價6800蚊嚇，可以講咧係全個中山珠海咧可以睇到景觀咁靚嘅單位咧，價錢入面最平噶啦。嗱，OK，let's go，我哋而家可以睇下現場先。而家我哋嚟到落座啊，呢邊咧就望景觀噶啦。呢個89平方3房958尺啊，入門呢度咧，呢度係做。係貴嘅，可以講係送噶啦嚇。然後呢一邊咧係廚房嚇，不過呢啲都唔係重要。嗱，跟住我哋過嚟呢度，嗱先睇下個景觀先，直望一線江景啊！哇！你擺喺珠海呢啲唔要你300幾萬，諗都唔使諗啊！但係呢度咧6800蚊，就算呢個係90平方嘅單位，都係60零萬度嘅啫，係嘛？呢個清水樓啊，就到時自己裝修下，自己裝修，好似依家視頻睇到咁樣咧，可能都係6萬到8萬蚊啊，搞掂晒噶啦。嗱呢個洗手間，然之後咧，呢邊睇些少咯，嗱可以見到，嗱都有一部分睇得到嘅，打側過嚟就望得到少少嘅。嗱呢個單位89，咁啊。98可能就睇得多啲噶啦嚇，呢個都係3房，因為呢邊都係3房同4房為主，主人房就睇得好靚仔噶啦。然後佢前面就冇嘢遮嘅，因為前面咧係別墅嚟噶啦，4層高，咁你基本你揀喺6樓以上到8樓以上咧，就基本望晒啊，就唔會俾遮住嘅。嗱，再睇翻呢個98 1055尺嘅嚇，嗱，入門呢個位置。可以講係走盞位嚇，所以佢又可以做到零公攤就係咁噶啦。嗱，呢個係環廳設計嚟嘅喎，啊，然之後呢邊咧睇翻我哋嘅小區內園景，嗱，呢個陽台差唔多有成7米。嗱，呢一個陽台咧就望翻我哋小區內園景，但係咧佢嘅房間咧可以全部睇晒我哋嘅江景啦。嗱，第一個呢個房間。前面冇遮擋嚇，前面都係別墅嚟嘅，4層高嘅，就得4層高嘅咋啊！再睇下其他房間，嗱呢間房都唔使講啦嚇，都係睇晒嘅。嗱，然之後呢間係作為主人房咧，呢間房咧就細少，但係佢呢個單位咧係有2個洗手間嘅嚇，都係2個洗手間。呢間就睇唔到，呢間細啲啊。最初係仲有一個大啲嘅單位啊，好似有間4房，我記得係。但係咧對比1期嚟講，我哋肯定係執到，因為零公攤啊，1期係有公攤嘅，1期使用率最多都係85%度啊。呢個110平，呢個單位咧其實景觀就冇話咁睇唔到咁多嘅江景嘅，但係佢室內裝修咧戶型改動好特別嘅。大廳，哇！呢個差唔多係7米嗱，然之後咧呢度做埋方窗咧，下面就係別墅嚟噶啦。嗱，可以入嚟佢做埋方窗俾啊，呢係一個設計下，你可以參考下。前面到時都係別墅低層嘅，前面就係睇細江景。嗰條橋咧就去翻珠海噶啦。如果你從呢度翻港珠澳大橋咧，都係30分鐘嘅啫，而且已經有開埋呢個直通巴士，直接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，甚至乎翻香港嘅太子荃灣啦。講真，你喺香港咧咁辛苦搏命做為咩咧？週末翻嚟呢度唞到下假，休息下。俾自己放鬆一下 relax， 然之後呢啲又唔使好似珠海咁要幾百萬，呢度咧50-60萬就有江景房。有諗法嘅朋友咧，可以私信我過嚟睇一睇啦。
爭啲就漏咗呢個119平嘅4房單位嚇。咁啊，佢入門咧送咗個遊花園啦啊，個空間用得好舒服嘅。然之後咧呢邊誒房間嚟嘅，咁呢邊比較多就2個房間咧，就係望埋個園林景觀啦。呢邊就廚房咯，係。OK， 但係佢咧都係屬於橫廳嘅，橫廳有7米長嘅大露台啦。然之後咧呢邊可以咁樣望江景嘅因為下面呢一塊咧係別墅嚟㗎啦，4層高，即係你只要把樓層去到8樓以上咧，都係可以睇到景觀嘅。呢個即係因為有好多人係中意橫廳噶嘛，大橫廳住起身好舒服噶嘛。呢邊咧就工位啦，然之後呢度仲有個套房不過景觀嚟講咧，就呢個單位冇前面嗰3個單位咧咁靚仔OK 呢條鷺島香山小鎮咧，今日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